呢個世界每日都咁嘈，資訊壓力、煩惱好似海嘯咁湧埋嚟，轟炸住我哋嘅思緒，令我哋好多時都想搵個地方靜下。但係，當我哋真係想靜落嚟嘅時候，又點都做唔到。你係咪都試過，心入面有好多掙扎同埋想講嘅嘢，但係又唔知可以同邊個去傾訴呢？喺古老嘅聖經入面，有一句說話穿越時空，到今日依然好有力量。撒母耳記上3章10節話，請說，僕人敬聽。喺呢個充滿住噪音同埋分心嘅世界，我哋又點樣可以學識停低，放下擔憂，打開我哋嘅心，去仔細聆聽神微小又溫柔嘅聲音呢？當我哋願意放低自己，以謙卑嘅心，好似撒母耳咁同神講，請說，僕人敬聽。嗰一刻，我哋會感受到一份從神而嚟無與倫比嘅愛與平安。呢份愛會帶俾我哋力量同方向，引導我哋走過人生每一個高山低谷，體會到他一直都喺我哋身邊。